今日我呢位大神就要嚟進行呢個荒野亂鬥嘅超詳細嘅一個答案。咁我哋今日玩嘅咧就係飯。咁飯呢隻角色咧，佢咧同上兩集講嘅莫提斯、艾迪加一樣咁型，都係超多大神喺度用嘅一個好高操作嘅一個英雄。咁樣今日我就要教大家玩下呢個到底點玩。咁我哋首先去玩一場生死鬥先啦，都係冇規矩。見到咧嗰啲見到非常垃圾嘅，冇艾迪加啦，所以呢鋪完全唔使擔心係輸嘅。咁呢啲唔好打啦，呢啲垃圾，呢啲，其實佢哋都唔好打啦，大家就係係咯，呢啲紅色血條嘅人咧，就會令到你即刻變到紅色啦，呢度，咁你就贏咗啦。其實講到紅色嘅話，你就贏咗啦。咁可能好多人都係未睇到我嘅操作，咁我都係再試多次啦。咁喺大神嘅操作其實真係正常人好難。好啦，又係冇艾迪加，所以都係廢嘅。你溝到呢啲人唔會打，即係同呢啲有好多人接觸，就只係尋找另外一個有好嘅人接觸。咦？有綠色溫泉喎，看下先。你睇你中咗綠色嘢之後，佢即刻就變到第9名，真係好快就可以俾你贏到。咁佢啲紅色嘅嗰啲嘢，所以一定要浸呢啲綠色嘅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都係再玩一次上次冇玩過嘅紅色啦。咁今日我哋就嚟玩呢個極限跳大賽。呢個係幾多？都係俾導彈啦，然之後打到啲顏色嘅小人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等待呢啲垃圾隊友嘅失敗啦。唉，啲隊友太垃圾，搞到我呢個大神要打第3局，即係阻住我時間。不過藍色嘅點解？好，呢紅色我靠住我超強嘅實力，幫佢哋攞咗一個第1。好啦，咁可能好多人都未睇過反面教材啦，但係其實我哋唔應該點樣操作，咁我哋今日就嚟睇下啦。都係話呢個題。咁首先反面教材嘅第一樣嘢唔俾導彈，第二樣嘢唔打藍色嘅，第3樣嘢就係打紅色嘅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反面教材。我哋再嚟嗰鋪，因為佢得3局2勝。好啦，咁雖然我係反面教材啦，但係咧，我嘅實力真係太難接受啦，真係好難輸到嘅，你哋明唔明白？真係好難輸到嘅咯，所以我真係被逼咯，即係最後都係贏咗咯，因為我呢個實力本身就喺呢度擺喺度，咁你哋明唔明白先？咁冇辦法㗎，咁反正呢個3鋪2勝咁我第一鋪攞個反面教材俾你哋講，咁我係第2鋪、第3鋪我開始認真啦，咁咧就即刻就贏咗啦，你明唔明白？咁樣咧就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啦，咁記得訂閱我，咁就可以有更多嘅荒野亂鬥好有用嘅知識。再見。